大家好啊！又話秒數，我哋又翻嚟同大家抽 PVP 啦，繼續追數啊！呢排好多人都出咗多片啦，好多好正嘅隊都出咗嚟，拜！今次合作要抽多一隻呢個四支公，同埋呢個抽到兩隻，就會有好多隊玩啦。咁啊，圖畫呢就可以換，就唔理佢啦。跟住其他嘅寶洞啦，好，而家就嚟一個神聖開場儀式，能夠一爆就係你噶啦，機會啦，係冇機會嘅，中多隻嘅嘢俾開心嘅。估唔到今次呢個怪物8號合作咧都抽幾多嘢，又係女主角，講乜啫？水啊6隻，唔係要呢啲喎，靚仔啲喎。螞蟻大王，都多隻啊大佬。點算？轉走唔好。唔係你㗎，唔係你啊！都好嘅，有啲新意啊！呢隻咩嚟啊？咁都要挑，有隻好啲啊，唔該，好啲啊，唔該，剩翻2抽啫。咁今次真係要大爆死，追唔到。真係大爆死喎！佢點算啊？點算呢？唔通真係神奇嘅魔法卡繼續上彈？大家支唔支持我繼續抽呢？請留言給我吧！